大家好啊！又係畫禪繞畫嘅時間喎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首先呢，我哋呢就將紙嘅四邊呢就點一點啦，四邊。我隨意畫咗一個外框先，細細力得㗎喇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喺個角落嗰度呢，左下角呢度呢，我哋就用支筆。左下角呢，我哋就伸一個彎位出嚟，做一粒豆豆咁樣。畫一條線出嚟，好似一粒豆咁喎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外邊呢度呢，就包住佢。另外呢，呢度呢，側邊呢個位呢，亦都可以加多一條邊，得唔得呢？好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呢個豆豆呢度出邊呢，呢個位好似加頂帽咁啊，加個邊，慢慢加上去，一路一路細，將雙佢收細。咁呢，我哋就可以好似有條尾巴咁樣伸咗出去啦。我哋做咗一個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就喺右邊又做一個咯喎。同樣嘅做法啦，我哋喺呢度一半位度啦。咁我哋又去彎出去，又係咁樣。呢度填咗色佢，跟住我哋又係畀一條邊佢包住，然之後呢，又係加多一條，跟住呢，又係啦，我哋好似畀頂帽包住佢。一路一路收細，又係咁樣啦。我可以就畀條尾仔，一條尾巴仔咁樣去畀佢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又繼續伸上去咯喎，好似棵樹咁啊，係啦。又係啦，將佢做個框包住佢，入邊呢度呢，又係做一條彎落嚟，跟住呢，我哋又係做一個加圈圈畀佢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又喺右邊又畫咯喎，點啊？又係咁啦，加個圈，裏邊又加條。
隨意得㗎啦，隨意勾一條邊邊一條尾仔咁飛咗出嚟。我哋繼續向上伸展咯喎。我哋重複做呢個動作，跟住喺入邊，我哋可以將佢當呢度穿過後邊，順返落嚟，加粗佢都得嘅嚇。呢度咁啦。幻想去呢度接落嚟啦，呢度又係啦，好似駁返落去咁樣。跟住我哋呢度繼續啦。OK，咁我哋做埋呢邊啦，多個細細地啊，加落去就得㗎啦，隨意加啦嚇。咁我哋做完呢個形狀之後呢，我哋又可以將佢中間呢啲位呢，可以加一啲花落去嘅喎。譬如呢度可以畫返我哋平時常用嘅符號啦。平時我哋呢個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嘅圖形啦，可以喺嗰啲橫壓嘅位可以加落去嘅，再加啲波波又得。咁繼續我哋可以再喺度側邊嗰啲位呢，都係加落去，又係加返呢個花啦。啲窿位呢，我哋可以加啲波波咯。係啦，我哋可以填一啲波波落去。譬如呢啲位，我哋鍾意嘅都可以喺呢度加多一個咯。我哋可以旋下張紙嘅。加闊佢，呢度都可以加一個。
啲位都可以加個波波。用返啲平時我哋熟悉嘅符號都可以將佢加落去，每張畫都可以增設啲位，多啲練習下呢個。好啦，我哋豐富返佢側邊，呢邊我哋都可以繼續加嘅。咁樣咯，終於可以整粒大波波，得嘅。慢慢將佢加闊都得嘅。如果你呢個好睇啲嘅呢，當係好似一個樹幹咁咯，有啲似，係咪？呢度都可以整一個落嚟。加個細波波畀佢，隨意都係攝一啲位，睇唔睇到咧？大家嚇，都係類似咁樣啦。咁我哋都係繼續加一啲圖案豐富返去咯，我哋重複都係做一啲呢啲圖案。一幅畫裏邊呢，其實3個圖案砌一幅畫都 OK 嘅。咁如果你鍾意多啲款式嘅，就再創作咯。其實我依家都係重複緊幾個圖形啫喺呢度。隨意加，可以加返密啲佢嘅。我哋都係重複緊一啲圖案，係咪？加啲波波，
隨意加喺邊個位置，你覺得加喺嗰位靚呢？咁你就加落去咯。我呢度都係用咗3個圖形啫，而家。呢個都係隨意加嘅。OK，呢度都加多一個波仔。其實係冇特定嘅一個形狀嘅，你覺得加咗落去好睇就加咯。其實係好隨意嘅。OK。大致咁樣先啦。咁我哋呢可以畀返一個外框佢嘅。頭先我哋都係約莫，唔使一定跟返嗰個嘅。隨意波浪形亦都得。呢個呢係特登將佢做彎咗嘅。咁樣，我哋加返闊一條邊啦，畀多條邊佢啦。記得旋下張紙，譬如我呢個線條，我係呢個方向，我覺得自己隻手順啲，咁我就向呢個方向做啦。OK，咁啊，好似一個框框住佢咁樣嘅。覺得呢個位加多一個波波啦。呢度加多塊。OK 啦，咁我哋可以加啲陰影啦。咁我哋攞返呢個鉛筆啦，我哋睇下喺邊啲位掃陰影先。譬如呢啲重疊咗嘅位，
我哋加啲鉛筆落去先。會有啲陰影啦，啲陰影位置呢，我哋加返呢個鉛筆落去，呢個位啦，都搭住咗。你可以掃住一掃先，攞支剪擦筆啦，掃返鬆嗰啲鉛筆。又推返啲，剩返少少色彩。OK，就係呢啲位都可以加嘅，少少喺呢啲尖位啦嚇，呢尖位我哋加少少陰影畀佢。擦返鬆佢啊！唔使捽晒成塊葉嘅，就係嗰個少少個尖端位推。咁我哋畀少少，一邊啦，呢度掃少少嚇，就係掃一邊，掃個左邊啦，畫上去嗰個光線喺度過嚟，係啦，呢邊都係啦，掃少少。仲有呢粒，好，跟住我哋打返鬆佢啦OK。
我哋連啲波波都畀少少陰影佢喎。嗰啲波波呢，我哋都可以喺波波右邊啦，呢度做少少，睇唔睇到？好似做一個少少嘅半月形咁樣，少少。粒波波做少少啦，加少少。好，跟住我哋推返開。推返開都係跟好似嗰個半月個彎位落就得㗎喇，少少推一推，太細粒嗰啲可以唔落都得嘅。OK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個內框裏邊呢都加少少啦。做埋個陰影。咁我哋再送開埋佢啦。OK，咁我哋今日呢幅畫呢就畫完啦，大家返去練習下。最好呢，如果你哋有得可以交功課畀我睇就最好啦。咁大家返去練習下啦，拜拜。